ជាtenan.
傻㗎，俾人收錢應該要收㗎嘛，不過一件就一定要收㗎，一件。下次要搭嗰個搭巴士啊，先可以要行到啊。佢再嚟收佢唔俾搭的士嘅，你咪搭巴士，你咪慢慢咯。你攞架買餸車咯，拉架買餸車慢慢翻去咯，冇辦法㗎。你又唔肯俾錢，我又拉唔喐，咁你想我點？係啊，唔該。你翻到去拍低佢，擺晒喺地下，拍張相。老闆問點解咁貴啊？點解收行李費？你睇下老闆，我一買咁多嘢，人哋收我1件行李費，咁就得㗎啦。因為你買咗翻去擺晒喺雪櫃咧，老闆唔知你做過啲乜嘢㗎。你買完攞晒入去擺低，自己影幅相。嗱，我頭先今日買咗咁多嘢，一個人攞。係啊，唔該。咁你叫我點？咁你係講理由嘅，唔係話俾人鬧就，哎呀冇問題，唔係咁噶嘛。你一個人做到嘅，咁人哋收你行李費係正常噶嘛，人哋唔係收多你啊嘛。咁如果佢呢啲咁嘅老闆講嘅，咁呢啲老闆就一般嘅啫，都唔係好好嘅。係啊，唔係全部。係有啲好好嘅，有啲你。唔使俾單我㗎啦，你話幾多錢係幾多錢㗎啦。有好多喺上邊嗰啲好好嘅，因為佢知道啊嘛，係好辛苦㗎嘛。係佢唔識呢啲嘢。係啊，唔係唔識，係個人孤寒。